金玉滿堂發財屋啊！財寶們，今日帶你睇一套靚嘢，位於龍城附近長虹大廈嘅一套靚房，哇！環繞下睇睇先，呢邊就係我哋嘅入戶門啦，喺入戶門呢邊環繞俾大家睇，係咪咧？呢套房好正嘅，光線好嘅，呢邊係我哋嘅正南區嚟嘅，呢邊就係我哋嘅客廳位置。如果有需要嘅咧，因為我睇咗一個樓上有套，有需要呢邊咧，可以再揀翻幾張喺呢邊再整翻你入戶門，又買一套特兩套嘅。係啊，呢隻房間就可以揀翻成兩隻。嗱，首先我哋睇一睇我哋主人房呢個位置，哇，風扇吹咗 OK， 哇，唔出去大家嚟到呢度先。嗱，紅色對面就獅山嘅，嗱呢邊就係我哋嘅珠山，上面就係我哋嘅博物館，右邊就係我哋嘅皇城。我哋位置相當好嘅，位於皇城小區，車入相當方便。嗱，最大家睇睇另一邊，我哋而家睇緊呢個咧係3+1款嘅，呢邊就係我哋嘅陽台位置。陽台嘅話，揀嗰條房間就 OK 嘅，係嘛？如果有需要呢邊打埋出嚟，就聽有大嘅。啊，陽台光線都係好靚嘅呢套房啊！咁我而家睇緊呢套房咧係入正係1人1個房嘅。咁聽我業主講，以前咧係即係好似樓房咁樣，187後面就唔知道點樣少咗幾個房。呢邊就係我哋嘅廚房位置，所以為咗實用嘅話咧，有117個房左右嘅。呢邊就係我哋嘅第2隻房間啦。第2隻房間都係有打開嘅，光線都係好 OK 嘅。呢隻房間咧做小朋友房間同主臥房就好啦。呢邊就係我哋我哋主人房，呢一邊咧仲有平分嗰啲係衣帽間嘅，係啊，比較靚嘅。咁而自己樓房所有嘢都冇及佢呢條比較實惠，為到而家就為咗121個方，即係翻36個左右就可以擁有啊！哇，套房真係好大，為到幾多錢一方啊？3000零蚊一方，3000零蚊一方擁有皇城附近嘅電梯房，而且係高層呢個位置，咁所以睇幾多間客廳嘅。二胡小說吧，記得關注哦。